家好，又係我哋希贏輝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有呢個新產品嘅一個介紹啦。咁我哋分咗3個範疇嘅，第一個就係爆旋陀螺啦，第二個範疇就係呢個蘋果人，第3個就係新幹線戰士嘅。好啦，咁第一樣咧就係爆旋陀螺啦。咁樣遲啲喺呢個5月29號就會出場呢一個最新嘅。點樣翻去？唉，救命！好啦，咁樣就係呢個魔龍嘅 DB 版嘅。咁我哋撳入去睇下啦，回轉吸收喎，係咁樣嘅樣。咁我哋點解會有中文呢？因為我用咗翻譯成中文㗎，咁都唔係好啱嘅啫啲中文，所以大家大概知道佢中文係點就得㗎啦，都唔係太可靠嘅啫。咁樣佢個 ring 就叫做消失啦，消失魔龍。護甲3號，即係個鐵啦，嗰嚿喺個面個鐵，然後個鐵就係叫做錐形，個底叫做踢球，應該唔係。好啦，使用之注意都係呢啲啦，撳入去，睇下先，上翻去我記得係，然後就零件信息，係啦 ，DB 就係呢個魔龍啦。金色嘅魔龍咧嘅圖案啦，有4個強大嘅逆時針，即係左回轉嘅 DB 核心啊嚇。咁佢呢啲攻防持久重量都係1嘅，冇機動力冇擊爆力嘅。咁佢個 ring 就叫做係啦，持久型嚟嘅，叫消失啦。耐力型嘅左回轉刀刃啊，完全係由橡膠去製成㗎。並具有1個窿，即係其實3個窿啦。呢度有啲窿咧，係可以有彈性嘅刀刃去吸收對手嘅旋轉。我諗佢亦都可以好似九頭蛇咁樣咧，抵消對手啊！持久力6㗎，有冇咁勁啊？好啦，跟住佢裝甲就係3號，就係錐形，係嘛？呢個三角形。哦，我知啊，呢個係2嘅意思，即係佢個重心點就係有2個。6號就等於有1個重心點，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。咁3號就即係有3個重心點。其實如果呢個3號係超級啱佢啦，因為佢都係有3個集中嘅攻擊印啦。咁如果俾埋佢都好啱用，我諗如果遲啲出埋武神都啱用。咁樣呢個就係金屬零件啦，重心偏向3個位置會產生模糊嘅攻擊。哇！呢個進化裝備新嘅喎。咁就咧，聽講好似係將佢呢個係俾呢個爆裂魔王去進化嘅零件嚟嘅，即係安裝落去爆裂魔王嘅底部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樣你就可以將佢，應該本身佢都係砌埋入去魔龍嗰度，然後你就可以除出嚟啦。然後咧，去實現高嘅攻擊力啦。但係我覺得，但係呢個左回轉嚟噶嘛，咁如果俾咗爆裂魔王嘅話，咁咪逆印咯，攻擊力應該好高，同埋唔知會唔會有橡膠咧？如果有橡膠，咁好快會爛晒噶咯。好啦，咁鐵咧就係喺下面嘅，好多鐵咯。呢度呢一個叫錐啊，點解叫錐啊？支持低模式嘅 DB 鐵啦。咁耐力型嘅圓盤，持久型嘅圓盤啦，邊緣係光滑嘅，向下伸展以平衡咧支撐你嘅姿勢，即係唔會過度傾斜嘅。係啦，分數自己睇啦。呢個擊爆力啊嚇，好啦，軸心就係喺最底嘅，軸心就係呢個踢軸心，帶有內置嘅彈簧同耐力型嘅底啦，可以圍繞尖軸嘅尖上面下移動，以恢復跌。佢呢度有個環就應該係支撐翻成隻陀螺啦。內置彈簧嘅意思應該係好似 nothing 底會彈咁樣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次呢一個咧，就俾大家睇下價錢方面，錄翻落去先。
揾到，係啦，咁樣咧 KC 但係 Kick 係啦，應該係 Kick 嘅，跟住 TP Minecraft，咁佢就係1650 yen 啦，咁同佢咧係唔同嘅，係比佢貴少少嘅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到我哋下一 part 啦，就係去到我哋嘅蘋果人啦。咁蘋果人睇下佢嘅商品先，都有新嘅產品出咗，就係最新嘅呢個鹽嘅葡萄冰囊啊，係可以直立回轉啦。咁樣咧，佢係鹽版啦，本身係紫色嘅嗰隻，咁俾大家睇下先，就係呢隻嘅，本身係咁樣，咁佢而家就變咗咁樣啦，都幾型喎呢個。咁樣就有一個主體啦，有個裝甲，仲有4個呢個輕量化嘅紅色嘅瓶蓋 Power Type 啦。咁除咗呢個都冇乜特別講嘅，因為都出過。仲有呢個最新嘅瓶蓋啊，唔知點解佢無端出多咗瓶蓋啦。咁佢同呢個都係差唔多，只係佢冇咗上面嘅嗰啲花紋啦，就唔同咗嘅花紋，同埋咧係繽紛咗嘅個顏色就有6個啦咁樣啦。咁呢個6月26號出售嘅呢隻就1100 yen，呢個330 yen 嘅。好啦，跟住再去我哋嘅下拍新幹線電視 set 噶。好啦，咁又係嚟咗我哋呢度啦，商品呢度。好啦，呢個係最新嘅超進化，應該係進化裝備嗰啲啦。Mobile Set Gear，即係手提 set 嘅裝備。咁佢都係有之前嗰啲 scan 啊變身嘅嗰啲功能啦。睇下先。好啦，佢就點解有個車長寶嘅？scan 到之後佢就會變身啦，即好似之前嗰個 Shinka 咁樣。哦，即係佢你撳呢度有啲按鈕啦，你撳咗之後佢就會變身做呢個車長寶喎，勁喎。係啦，仲有啲遊戲玩添嘅。仲有咧係有埋呢一個嗱，大家會見到有個800嘅新幹線電視 set 版嘅，仲有出埋呢個基地，即係之前新幹線電視都出過，就擺啲火車入去啦。呢就係同俾佢嘅裝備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set，呢個就單買啦。呢個就係全部3架嗰啲裝備嘅 set 啦。呢個就係就咁 E7 同埋呢架嘅 set 啦。呢個就咁一架呢個，呢個就咁一架呢個啦。咁都係咁樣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啲咁多隻最型咧，反而係 E5 都係呢嚿嘢好型，呢 E6 就一般啦，都係。但係呢個幾有趣呢個，咁咧就幾時發售咧？係6月20，睇下先，好細隻。6月26號發售嘅，咁樣咧就係7480 yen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介紹就去到咁多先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！記住 like and subscribe 啊。